濕氣太重嘅人命唔長係真㗎嘛？我再話俾大家知個秘密啦，濕氣重人咧，其實唔係老咗啊，係你身體啊俾啲嘢黐住啦。你低頭望下個肚啊，同埋頭髮就知道啦。個肚如果慢慢變大，頭髮一揸一大把，游得快，白頭髮又多，爆嘅味道又重又大嘅，咁好多人會話啦，咁你抽多啲汗可以排走濕氣噶嘛？錯啦，濕氣咧係比水更加粘稠厚重嘅嘢，佢好似膠水咁黐喺你身體邊，你出幾多汗都好難排得出去嘅。你以為做到拔罐、艾灸、曬背就有用咩？其實呢啲都係表面功夫啊，根本就驅唔盡濕氣嘅。今日我翻去個超級好用嘅方法俾你，快啲收藏好啊，免得用嘅時候揾唔到啦。濕氣重嘅人咧，唔使嘥力去搞東搞西啦，你只要用山姜、五枝毛桃、土茯苓、黨參、紅花一齊磨碎，瞓覺之前黐喺腳底度，朝早起身再搣咗佢。呢個方子咧，佢火力比較慢嘅，你黐一段時間之後咧，中焦一通嘅話，就可以通一身陽氣，散一身寒濕，面色慢慢紅潤，身體都會暖翻噶。自己嫌麻煩唔想整嘅話，喺左下角有搭配佢個成品噶啦，帶翻去就可以用起身啊！我講1000次都不如你自己試一次啊！快啲趁依家活動價抵買，帶翻去用起身啦〜